卡仔碌，哎呀哇差啲，哎呀，唔係啊，你拉到個頭彎落嚟，佢已經跌咗落個窿嚟啦。係啊，個頭彎㗎嘛，因為嚇！彎到落嚟咪跌落個窿。哇！哎呀，香入咗啊！麥師弟，你嚟啦，不如我嚟睇。而家紅桃兄駕馭啦，紅頭兄冇紅頭仔咁勁喎，唔係紅頭仔一向都勁嘢嚟嘅，佢夾嘅一支寶嚟㗎，唔喎，叫夾寶，夾得到。買嘢啊，夾咗隻蛋我，冇事冇事到我啡粉仔啦。紅頭仔佢又想閹我啦。哇！出蛋啊！紅頭兄出蛋啊，變咗。點解唔出？點咧？安慰獎啊！哇，有少少安慰獎喎。哇！係咪撥落去啊？定係咩咧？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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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收入去。哇！頂到靚仔啦！點咧？你講下呢下有咩部署？部署就係轉爪撩佢一下，落去啊！點樣轉走？哇！哇！好堅持啊！坐喺度做咩啊？我有啲擔心啊！擔心咩啊？擔心我個人比較柒啊，手殘人柒。哇！咁樣哇！咁樣都唔得㗎？係咪咩啊？咩啊？略略啊！阿紅頭大。我唔知啊！你有冇扮嘢揸機？我揸機。哇！佢又坐翻直喎，我覺得唔敢掂佢真係。哇！我話挨住啦，你係咪直拼啊？依家叫係啊，直變真漢子啦，梗係。哇！瞓咗，但係唔識點搞，翻唔翻到咧？試下翻佢。以有同頭弟嘅實力。哇！嗰隻辣椒好似好難搞，忽然間。唔係啊，因為冇咗個底啫。你專心一樣嘢啦。哇！冇啦。冇啦。唔係喎，你一係咧呢個時候掘條蕉。我而家試下咯。做咩啊？做咩特登掘蛋啊？掘錯咗，你嚟。對唔住啊，我唔該晒。你想要隻蛋？唔係，你隻掘蕉其實啱嘅呢個位掘蕉。